大家好，我係 Andy，今日係2026年3月19號星期四，咁喺度拍片同大家跟進翻幾個市場嘅技術走勢同埋波浪分析。咁首先睇睇恒指今日走勢，咁見到恒指今日係低開咗啦，咁低開咗之後呢，佢去到最低25,503，咁然後係有啲支持，咁有啲反彈啦。咁中午收市跌緊432點，咁睇翻喺呢個低位上去嘅行緊嘅浪呢，佢有兩個可能嘅。第一個呢就係呢個位係1，咁呢度係2A、2B、2C，咁2C可能即係有可以跌翻，有機會跌翻穿2A 個底嘅咁樣，咁跌穿或者唔跌穿都得嘅，視乎佢行乜嘢浪嘅啫。咁就2啦，咁行完個2呢，就會行3啦，咁樣。咁另一個睇法呢，即係話如果個2浪未完呢，佢係有機會跌翻穿呢個低位嘅。咁但係如果個2浪係完咗呢，咁依家可能係行緊3浪1、3浪2、3浪3、3浪4、3浪5。咁就比較似係覺得係2浪完咗嘅機會大啲嘅。咁因為喺IG 嗰度呢，佢呢度上去呢，4小時圖係全部都係陽燭，咁偏向係比較似一個嘅推進浪多啲嘅。咁但係到最後呢，都係要留意呢個位會唔會跌穿呢？咁跌穿就佢呢個就係2浪啦，整個係一個2浪嚟嘅咁樣。咁依家就睇一睇。咁即係話，如果佢呢度真係行1、2嘅呢，咁佢呢度應該就會轉上去啦。咁轉上去就會先做個金叉先啦。咁所以就可以等佢 STC 做金叉確認翻先啦。跟住呢，就係要佢企穩翻個8MA 先啦，小時圖。又或者呢度見到係有個阻力位啦。如果收市收喺上面呢，咁應該都係開始轉翻上去嘅啦，咁樣。咁所以依家呢，就睇下呢個位，因為如果再跌就會穿前面個底嘅啦。咁所以就呢個位最好就守住啦。守住嘅話應該就係完咗嘅啦，個3浪2。咁因為佢呢度3浪1、3浪2呢，佢係咁樣行嘅，A、B、C 咁樣行。咁 A、B、C 見到係收翻陽燭啦，已經係收翻陽燭。咁所以呢個其實係有機會係個3浪2個底部嚟嘅，咁即係可以搏呢個位唔再跌穿啦，即係不再跌穿咁都得嘅。咁暫時個浪都係繼續向上數嘅，咁睇睇 Patreon 分兩個圖，咁4小時圖，咁見到佢係行咗一浪，跟住2浪啦。咁然後呢個係似係3浪1啦，跟住呢度係3浪2呢，佢係分開咗兩浸去做嘅，A、B、C 咁樣去做嘅。咁見到佢 A、B、C，咁 C 就通常全部都係陰燭嘅。咁見到佢收支陽燭啦，咁所以有呢個位呢，就確認可以係假設咧佢就2浪完咗噶啦，個3浪2喺呢個位完咁樣，因為佢出咗支陽燭，咁即係佢呢度嘅 A、B、C 呢。收翻陽燭，咁完咗呢個3浪2咁樣。咁所以有今朝嘅睇法呢，就係應該呢個位就不應該再跌穿嘅，咁會係開始個3浪3啦咁樣。咁睇一睇個即時圖，咁睇睇4小時圖，咁見到佢呢個位置呢，咁呢度見到佢就行到 A、B、C 咁樣啦，跟住收翻陽燭噶啦。咁所以呢個位呢，見到最後佢係冇跌穿嘅呢個位，咁所以冇問題，都係同即係啱啱所講嗰個嘅睇法係一致啦，暫時都係。咁正常嚟講應該就繼續上嘅。咁進入緊個3浪3啊。咁呢度係呢個係1，呢度係2啦，跟住就開始個3啦。3係分咗做1、2、3、4、5啦，咁樣。咁所以就
呢個位呢，即係正常嚟講就不應該再跌穿啦。咁見到佢喺呢個低位上去呢，睇下會唔會有個五浪結構啦。如果有五浪結構就更加似係唔會再跌穿咁樣嘅。咁我見到都應該似係有嘅，見到係1、2、3、4、5啊。咁啊，然後有個 A、B、C 咧，咁可能15分鐘圖再收陽燭呢。15分鐘圖再收陽燭就應該係開始個三浪上升嘅啦。呢度係1，咁呢度陰陽陰收翻陽呢，就進入個3啦，咁樣。咁亦都即係話佢今日應該話呢個最低位呢，呢度呢個最低位呢，就應該唔會再跌穿嘅，暫時覺得係。咁嗰個位呢，佢同現貨圖嗰個今日個 day low 唔同嘅。咁IG 呢個低位就同現貨嗰個最低位唔同，見到呢個係25,376嘅，呢個係25,376咁樣。而見到現貨圖呢係25,500嘅，咁喺 IG 呢係25,300嘅，咁所以其實佢可以係咁嘅，佢可以喺 IG 嗰度跌到25,400啊咁樣，又冇穿 IG 嗰邊個低位啦，但係就穿呢邊現貨圖嘅低位，咁樣都係可以嘅。咁再加上啱啱係未收陽燭，咁見到呢，佢呢度調整落去呢，未收陽燭嘅，見到仲係陰陽陰咁樣啦。咁所以唔排除佢下晝呢個現貨可能會穿底嘅，現貨穿一穿今日個 day low。咁但係喺呢邊呢，其實就個浪就冇破壞到啦，喺 IG 呢度呢，個浪就冇破壞到嘅，咁樣。因為喺 IG 呢度呢，佢嘅低位呢係25,300幾，而喺現貨圖呢邊呢，佢今日個最低位呢25,500咁樣，咁所以係可以係穿一穿嘅，即係見到25,400幾啦，呢度係可以穿一穿今日個 day low。咁但係喺現貨呢，佢係不應該跌翻穿前面呢個低位嘅，呢支陽燭個低位咁樣。咁如果跌穿就手法會唔同噶啦，跌穿呢，就係嗰個低位係二浪啦，即係穿前面呢個低位之後佢出現嘅低位係二浪咁樣。但係如果冇跌穿呢個位呢，咁呢個位就係二浪啦咁樣。咁睇一睇上證。咁見到上證指數，佢尋日有下呢就比較 fit 嘅，見到係佢係之前呢個支持位失守咗之後呢，佢變咗做阻力位，但係佢尋日呢又收翻上去，今日又落翻嚟，咁呢個位呢，就俾佢 fit 咗，見到係 fit 咗一次啦咁樣。咁通常就唔會話太多次嘅，唔會 fit 太多次。咁所以如果佢能夠喺跌穿呢個前面呢個低位之前，能夠再企翻穩呢個阻力位呢，咁應該都係上噶啦，咁樣。咁但係見到就暫時未呢，咁所以就只能夠講，依家就不排除佢係可能會跌翻穿呢個低位。咁睇下佢幾時能夠企翻穩呢個阻力位啦，咁樣。咁就睇一睇，咁睇睇標普500指數，標普500指數呢，佢就跌穿咗前面呢度呢個低位嘅，咁變咗個數浪呢，就變咗係呢個係一浪啦，跟住就係2A、2B、2C 啦。咁佢去到呢啲位，其實最好就等佢收翻陽燭先至係開始進入翻，睇佢進入翻個三浪。尤其是係佢依家呢啲位呢，好似好接近，越嚟越接近個起點咁樣啦。而且佢上去呢下呢，又唔係太順利，再落多下，咁所以就當然就可以即係話叫做係偷步去睇佢行個三浪啦。因為呢度嘅止蝕亦都唔係太多，見到都比較近咁樣。攞出呢一段去到呢段咁樣嘅距離呢，去到做個止蝕呢，其實都值博嘅。因為佢如果行三浪呢，佢係可以去到好高嘅，咁但係止蝕就係咁多嘅空間啦，咁樣。先假設佢係已經做咗二浪底啦，咁見到三浪位置呢係
1.618倍係7033啦。咁即係如果喺呢啲位搏呢，就係有咁多嘅上升空間啦。咁但係止蝕位呢，就係咁多啦，咁樣。咁所以就直搏嘅。咁就睇睇4小時圖。咁佢已經係跌落嚟，見到連陰啦，見到有連陰嘅出現啦，跟住呢就收翻陽燭。咁所以呢個位都叫做可以係搏佢見咗個調整低位噶啦，咁樣。咁啊，因為佢有陽燭出咗啦，咁樣。咁啊，見到佢呢個位呢，見到喺4小時圖都冇收穿嘅，佢只係跌穿咗啦。咁啊，減翻條水平線，佢只係跌穿咗，但係佢冇收穿啦。咁都係一啲嘅利好嘅信號嘅，算係利好嘅信號啦。咁即係話，如果跌穿呢，跌穿就有時好多時候都會係有個支持嘅，有個支持喺度嘅。咁但係收穿就差啦，即係話呢個支持位會失守咗啦。咁啊，如果跌穿就有機會又重拾翻個支持，咁就會係又轉翻向嘅，有機會係咁樣。咁所以再加上佢呢度收陽燭啦，咁所以就係依家呢啲位呢，都會係可以比較睇好。咁佢由於冇跌穿到，睇翻周線圖，佢冇跌穿到前面呢個低位嘅，咁所以個數法呢，同之前數嘅係暫時都係冇改變啦。呢個係3啦，呢個係4，咁呢度係5浪嘅1、5浪嘅2啊，5浪3、5浪4、5浪5。咁啊，就暫時覺得呢，有機會係咁樣吓。咁所以就依家都係最緊要守住呢個位啦，同埋係呢一個位。咁就最好日線呢收翻陽燭呢，先確認佢係轉翻上去啦。因為佢如果1、2、3要行個3，咁我就必須會收一支陽燭嘅。咁啊，如果佢一直都冇收陽燭，咁就確認唔到呢，佢分分鐘係跌翻穿呢個低位啦。甚至乎呢，會跌翻穿前面呢個低位，咁個數法呢，數浪又會唔同。咁睇睇道指走勢啦，道指就連前面呢個低位都已經跌穿咗啦，咁就呢度就唔會係1、2啦，已經係破壞咗啦，咁樣，咁啊爭在守埋，睇佢會守唔守到最後呢個位嘅啫。咁即係之前調整咗4個禮拜啦，呢個位置。如果連呢個位都失守呢，咁整個嘅數浪就要係有改動噶啦，咁樣。咁見到暫時都未嘅，暫時都未失守呢個位置。咁就見到周線圖，佢喺高位行咗陰陽陰啦。咁所以其實要等佢周線圖收翻陽燭呢，先比較確認佢呢度係完咗一組調整嘅。咁所以亦都可以係咁樣啦，即係穩陣啲呢，就等佢周線呢收翻支陽燭，咁先確認佢係會係破翻呢個頂啦，可以係。咁就如果依家睇好呢，就係屬於係偷步啦，屬於係。咁又因為始終都不能夠好肯定咁樣話佢係行緊咩浪嘅，因為如果一穿呢個位呢，咁呢個可能整個就係4浪噶啦，呢個可能整個係一個4浪嚟嘅，咁樣。咁所以就呢個到時再睇啦，到時。咁睇到納指走勢啦，見到納指就冇跌穿呢個前面呢個低位嘅，咁就係淨係道指跌穿咗嘅啫，道指跌穿咗呢個位置啦，一浪起點都跌穿咗嘅道指，咁另外嗰兩個指數就冇跌穿咧，咁樣，咁所以就睇佢日線呢幾時收翻陽燭啦，因為佢要行1、2、1、2、3呢，咁佢都會收陽燭先嘅，咁樣先再上。咁所以就最好就，如果要確認佢真係行呢個3浪上去呢，咁要等佢收日線，收一支陽燭。咁見到納指呢度呢，佢就呢度連陰啊，連陰跌咗落嚟之後呢，佢亦都收翻陽燭。咁就同啱啱嗰個標普500指數就差唔多嘅，咁所以呢個位都可以搏佢係搏呢個位呢，係調整完成咗都可以。咁啊，睇下佢會唔會係轉翻上去啦。咁啊，呢個位亦都要需要守住啦，呢個位置守到都係仲有機會轉翻
上升三浪。咁佢依家暫時跌穿都未跌穿啦，咁樣。假如佢真係跌穿呢，咁啊只要佢冇收喺下面就可以啦。冇收喺下面呢，佢穿一穿上返去，咁都有機會轉向。咁就睇一睇。睇睇黃金嘅走勢，睇一睇黃金嘅日線圖。咁見到佢就行緊 C3 浪啦，見到今年個高位跌落去呢係個 A 浪，跟住呢個反彈呢係個 B 浪，咁跟住就行 C1、C2、C3 啦，C4、C5咁樣啦。咁見到 C1、C2、C3 呢就行個陰陽陰啦，咁仲差陽陰咁樣嘅，咁所以就個形態上應該都仲未完嘅，個 C3 浪都未完咁樣，咁啊應該係仲會係繼續跌落去啦，咁樣先再完成晒整個 C 浪呢，先再上去。咁睇睇白銀。咁睇睇白銀嘅走勢日線圖，咁見到前面就係呢個位置係 A 啦，跟住呢度係 B， 咁係 C1、C2、C3 呢就係陰陽陰陽陰啦，咁先係完成個 C3嘅。咁所以見到佢係未完嘅，見到淨係出咗陰陽陰啦，都仲差陽同埋陰，咁所以就繼續下跌啦，仲未跌完。咁就睇一睇，即係應該最後呢，最終呢都應該可以個 C 浪跌穿呢個前面呢個低位嘅，咁先係上返去啦。咁睇睇原油嘅日線圖。咁見到佢有反彈啦，但係佢就冇升穿翻前面呢個頂嘅。咁呢點要留意啊？升穿嘅話呢，就要等佢再收陰燭或者係再收穿翻呢個移動支持，咁先至係轉睇翻個 C 浪下跌。如果唔係呢，佢一升穿呢，佢唔排除佢會一直上去嘅，因為今年都比較睇好嘅個原油咁樣。咁啊，但係佢暫時呢係未升穿呢個位置，所以唔排除佢係行緊 C1、C2、C3、C4、C5嘅，咁啊，所以暫時都仲係可以向下掃啦，仲係可以向下掃。咁就呢個位係 A， 呢度係 B 啊。咁然後 C1、C2、C3、C4、C5，咁行完 A、B、C 先再破頂。咁4小時圖。見到佢係 C1、C2，咁見到佢有陰燭出嘅，咁可能開始緊個 C3噶啦。咁啊，個反彈亦都冇升穿翻前面呢個頂位，所以就冇問題嘅。個浪呢，依然係可以繼續向下掃。咁見到佢中咗啲比例啦，見到之前就拉咗呢個前面呢個浪嘅一啲比例出嚟，咁佢就去到2.618，就有個急嘅回吐啦，去翻1:1嘅位，跟住又彈翻上去1:1.618呢啲位收喺上面，咁即係呢度係有啲支持啦，叫做，因為佢收咗喺上面嘅，咁啊，所以今個禮拜呢，見到又再試翻同樣嘅位1.618，咁跟住呢，又再有反彈。咁要留意嘅就係佢呢個位呢，佢雖然係收到喺上面，但係佢係陰燭收喺上面嘅，咁所以呢個位可能最終呢有機會係失守嘅，即係佢今個禮拜呢個位有支持，但係呢又係收陰燭呢，咁即係似乎就係可能去到下個禮拜就要失守啦，呢個位咁樣啦，咁就睇一睇美元指數，睇一睇美元指數嘅日線圖，咁見到之前就度咗1、2、3、4、5啦，咁啊度咗3浪位置，咁所以應該嗰個就應該係3浪啦，咁啊拉翻個 extension， 見到1.618嘅位置呢，佢企穩咗嘅，企穩咗喺上面收市，
咁所以應該就係呢個係三浪嚟嘅。咁啊呢度3日跌咗3日陰燭就係個4浪啦。咁已經收翻陽燭啦，即係已經係行緊5浪。咁就可以度一度佢個5浪有機會去到邊度啦。見到個4浪做咗出嚟嘅時候呢，咁5浪就應該係可以去到101.68呢啲位，應該可以去到呢啲位嘅。咁就係咁嘅睇法。咁啊，所以個黃金應該就會仲會繼續跌啦，因為佢呢個美元呢，美元指數應該係繼續仲會有空間上升嘅咁樣。咁今日條片就拍到呢度，終於可以俾個 like，未訂閱 YouTube 可以訂閱翻，亦都歡迎 share 俾朋友睇。咁你都可以考慮裝翻 YouTube 會員或者 Patreon 會員。咁我哋聽日再見，拜拜。